我哋而家咧有一個好特別嘅節目，睇見我啱啱登上嚟就知啦。好，大家平常咧好少有聽到高胡獨奏啊，今次我哋咧就有一個特別嘅節目，請到方老師。好叻仔喎！好叻仔喎！等我方老師講幾句。祝大家家庭幸福，身體健康，永遠快樂。OK，好，多謝。好啊，好啊。老師，你今日俾隻咩歌仔我哋聽啊？第一隻花間月。花間月。方老師咧，佢係粵劇嘅頭架師傅。咁佢嘅二胡啦，同埋佢識拉小提琴啦，好多其他嘅樂器佢都識玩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首先聽聽花間月。哇！多謝方老師。咁啊，我哋梗係 encore 啦，點可以俾佢停㗎？我哋一陣間再拉隻乜嘢好啊？好啊，起碼要十手八手。流水行雲。好，咁我請金小姐咧都預備一下，一陣間下個節目到你嚇。好，流水行雲由我哋方老師為大家演奏。真係。
多謝多謝方老師。一陣間我哋再有時間，我哋會再 end up。而家請方老師休息一陣先。